迷夢最美，當一切不確定，看透時怪水太清，風光裏一早已覺醒，卻未如發夢時的高興。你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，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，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那回應，卸下胭脂笑出天性，豈知感覺更多情，會更加盡興。點睇啊？估唔到喎，被 Uncle reject 完之後，仲咁有毅力啊！果然改咗好多喎。你講噶嘛？上天只要俾機會一啲做足準備嘅人。好嘢！我想你唔係我爹哋啊！如果我生到個咁聰明嘅仔就好咯。喂，你讚我定窒我先？唉，今次諗住做啲嘢俾爹哋睇，點知咁黑仔。如果你係用心同埋努力嘅，Uncle 唔會睇唔到㗎。不過唔知佢幾先睇到啫。喂，會唔會我今年犯太歲咧嚇？使唔使揾個師傅睇下咧？如果你信嘅，咪買啲碌柚葉，咪由頭沖到嚟腳趾尾咯。我同你講啊，如果轉到運嘅，我攬住棵碌柚樹瞓都仲得啊！你放心啦，Uncle 一向都明白事理嘅。等佢啖火下咗啦，咪咩事都冇咯。你咁明佢，唔怪得知我爹哋成日讚你啦。我真係有啲妒忌。喂，你估買啲龜苓膏俾佢食，佢會唔會下火咧？嗰啲唔係虛火，係心火。田生，田生，喂，咁我頭先冧咗你。喂，咁份計劃書就放喺我度先。都搞唔成嘅，你唔好嘥精神啦。你做得咁詳細，佢當係俾個機會我跟你學下嘢嚟。講呢啲，走先啦。咩事啊？阿賢姐喺銀行打電話翻嚟，話屈生張支票彈咗啊！我之前 call 咗好多次，佢先肯應承找翻條尾數。我今日 call 咗成日都係直飛留言，頭先打去嘅時候咧，連電話都閂埋嘅。本生，麻煩晒你哋喎。冇客氣，我哋合約定明有售後服務㗎嘛，半年內包保養。啊，係啊，本生，我老公話咧個衣櫃嘅櫃門個把手咧，可唔可以轉做金色啊？你當時唔係話中意嗰個顏色嘅咩？係，不過風水師話我老公咧用金色比較聚財啲，唔所以轉咯。啊，如果佢補錢咧，你話俾我知啊。咁又唔使 ，Angus 啊，係，你翻去 check 下主人房衣櫃嗰個把手仲有冇貨喺度。哦，好啊。屈太啊，如果有貨嘅話，我過嚟幫你換啦。唔使，你有貨通知我，我去你公司攞，唔好麻煩。咁都好啊。哦，同埋間都搞掂晒㗎啦。條吸嘴咧好實淨，但係暫時冇喐佢，等佢乾透先。哦，OK，唔該晒。唔使。阿屈太，仲有冇其他嘢需要執漏啊？應該都冇啦啩，係咯，冇啦。如果冇嘅話，麻煩你屈太。條尾數咧，唔該你幫我找咗佢。我老公找咗㗎咯呢張票係你老公出嘅，但俾銀行彈咗。彈票？我明明過8萬蚊俾佢㗎，點解存款不足嘅？係咪銀行搞錯咗啊？銀行應該好少會搞錯。明明入咗錢㗎，點解會咁嘅？實情係點？我相信只有屈生佢本人先最清楚㗎啦。我哋嘗試過聯絡佢本人，但係佢電話成日都打唔通。佢開工咧就好少聽電話嘅。咦？咁唔緊要啊！我哋去佢做嘢嘅地方問清楚佢本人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揾佢啊！佢唔方便㗎。咁件事我哋都要搞清楚㗎嘛。我明嘅，我知。不過呢兩日佢攞咗假冇返工啊。
咁即係點樣啊？實情咧，佢就翻咗去東莞有啲緊要事，不如我而家 call 佢啊！喂，阿紅啊，設計公司啲人嚟咗啊！佢話咧你仲未找數啊！喂，冇理由㗎，我明明過100萬蚊俾你㗎，點解會彈票嘅？哦，喂，你唔早啲同我講㗎？咁嘅，我老公話咧啲錢咧就拎咗去幫朋友應急，所以轉唔切數啊！哦，幫朋友啊？喂，點解咁突然㗎？以我啲嘢點講得埋啫？咁嗰間酒店我有少少份㗎嘛，而家冧咗個招牌落嚟砸親人，我梗係要負責啦！而家連大舅都入埋醫院啦！喂，咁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，但係咁多手尾要搞，我冇咁快落得嚟㗎。唔係啊，大設計公司條數要找㗎嘛。唉，你叫佢哋將就下啦，我落唔到嚟戶口有錢都轉唔到㗎啦。唔使講啦，我而家喺公安局啊，件事有排搞㗎。差唔掂啊，可能監都有得錯啊，係咁啦嚇。阿紅啊，喂，唔該你啊 ，thank you 先生。滿生，你可唔可以將就下？滿生，對唔住啊，我哋都要向總公司交代。我哋公司有既定嘅程序收數，如果收唔到嘅話，我哋考慮採取法律行動，會出律師信。咁可唔可以通融多幾日啊？或者咁啊，下星期一，到時張表仲係兌現唔到嘅話，到時我哋幫你唔到啦。OK 噶啦，華姐，放翻落去個衣箱度啦。過2日要用噶，過2日？問妻嗰場要用噶嘛。哦，係。啊係啊，阿傑嗰對白靴咧要油翻啲白油啦，你即刻好做啦。呢輪天氣濕啊，我驚乾唔切啊。我幾乎冇件事添。得啦，我一陣間會搞啦。阿華，做咩啊你？嚇，好似失晒魂咁嘅。華姐啊，冇嘢啊嘛。就咁嘅，我可唔可以墊住啲錢先啊？你好等錢使咩？我原本準備咗一筆錢，叫阿紅幫我交裝修費嘅，點知個老友喺東莞出咗事，阿紅就幫老友應急，用一筆錢喎，咁條票過唔到數，裝修公司話咧，如果星期一我哋再交唔到錢出嚟咧，佢就出律師信告我哋。出律師信咁惡啊！嗰隻老鼠啊，真係離譜。咁啊唔係嘅，公司有公司嘅規矩噶嘛。手指咬出唔咬入，咁我都係講道理啫。咁仲爭幾多啫？爭8萬蚊咯。芳姨啊，你同我墊資俾阿華姐先啦，等佢可以應急。阿華，咁我開張票俾你啦。啊，不過唔使啊，我自己啲澳紙加埋定期，其實你墊3萬蚊俾我得㗎啦。喂，定期未到期咧，要蝕息㗎，澳紙一買一賣又要蝕價。我知，其實唔使啊。你阿華姐唔好咁煩啦，仲要去銀行搞嚟搞去。芳姨啊，就有8萬啦。係咯，一於咁話。咁好啦，定期一到期，我即刻還翻啲錢俾你啦。華姐，你有 message 啊？哦，阿紅喎。老婆啊，大舅仲未出院啊，走唔甩啊。不過你放心啊，公安嗰邊拆掂咗㗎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冇事啦，阿紅冇事啦。頭先講嘅嘢明唔明？明白。OK， 你將啲草圖即刻執翻好佢，聽朝9點 sharp，一式3份印好，放喺會議室度。聽朝 Richard 會嚟同我哋開會。有問題？其實有個 idea 想講啊，我覺得個設計可以突破啲，譬如個色通可以唔使咁 fancy，啲 material 都可以大膽啲啊，用多啲射燈，做多啲蒙太奇效果，咁咪仲好？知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？或者我嘅 presentation 唔係咁好，所以一時間你唔係好明。唔係我唔明，係你冇能力令我明。小姐，我冇時間去了解你啲咁抽象又難以用你啲語言嚟表達嘅 idea。總之你照我意思執翻啲圖就得啦。Jessica， 聽朝9點，一式3份。
你係攰嘅就去瞓啦，唔好喺度死撐啦。我唔係攰啊，諗嘢啫嘛。喺公司係做咗成日，夜晚翻嚟屋企仲要做。如果你係做唔掂嘅，就唔好做啦。設計嘅嘢你係唔會明嘅。好，你咁搏，有前途嘅，慢慢捱啦。叔公，學死人啦！我怕嘈咗你嘅靈感，所以冇叫你啊。咩嚟㗎？鼎物家姜啊，醒你㗎，加油！嗯。大功告成啦！掂喎，不過你老細你就唔多掂啦，咁刻薄，啲嘢做得咁急，要你講通宵講嚿咁嘅嘢俾佢。其實唔關佢事㗎，係我 presentation 唔好，講唔到個 idea 出嚟。咁我而家咪索性整個 model 出嚟俾同事睇啦。嗱，淨係呢份幹勁咧，已經值100分啦。我覺得我個 idea 好過嗰 Jessica 㗎。小心，佩服佩服。等陣，當真，果然。死啦死啦！做咩一早起身就死啦死啦！原來8點3我要換衫翻工啦，你幫我拖的士啊！Zero， Jessica 咧 ？Relax 啦，個客又未到。喂，你成晚冇瞓過嚟啊？成個熊貓樣嘅。好殘啊！加唔加啡？唔飲啦唔飲。你行去邊啊？我喺呢度啊。啲文件咧？你睇下啲嘢先啦。即係冇做啦。我知自己嘅表達能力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將個 concept 具體化咗。你睇下。你搞埋啲咩無謂嘢啊？我陣間同 Richard 開會要用啲圖㗎。咩事？滿生，我整咗個模型俾 Jessica 一陣間開會用啊。Jessica 叫你整啊？唔係啊，我自己嘅意思，我仲加咗自己少少 idea 落去啊。如果我係你，我係唔會自把自為，做埋晒啲完全冇建設性嘅嘢。我好俾心機整㗎喎。搬走佢。你睇一眼先啦。搬走佢 now。頭先同 Richard 開會，個 project 傾成點啊？係有啲踢腳，不過最後都 OK。做咗咁多年，都係第一次攞份平面設計圖嘅草稿嚟 present 俾個客。估唔到俾我搞得掂喎，好彩冇俾人翹起咋。Good job。多謝滿生。其實呢個 season 咧，我哋嘅業績係唔錯嘅，係剩翻2個 project 嘅尾數，我哋未收得翻啫。Agus 啊，屈生嗰條尾數，我哋有冇可能收得翻啊？喂，而家仲 follow 緊。咁另外一單啊？另外一單就係正清花園何小姐。正清花園？乜咁巧嘅？咩咁巧啊？冇，阿屈生唔喺嗰度做保安咯。哦。咁何小姐個 project 係邊個跟開嘅？係 Eric 走之前嗰啲手尾嚟㗎。又係 Eric，佢啲蘇州嘢真係多。咁而家揾邊一個跟啊 ？Sorry 啊，滿生，我諗我淨係服侍 Richard 都得翻半條命，我諗我冇本事，亦都冇時間去執人哋啲手尾咯。何小姐係熟客，算啦，我自己去。飲杯茶。哦，唔該。滿生你真係好啊，連客人嘅電腦都幫佢哋搞埋啊！咁客戶至上啊嘛，更何況何小姐你係我哋熟客添。呢何小姐，麻煩你幫我找咗個尾數先啊，唔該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你可能要行多轉啊。因為咧，我男朋友咧啲錢未翻得切嚟啊，過2日啦，應該 OK 噶啦。係咪呢一個啊？呢個係你男朋友啊？係啊，幾靚仔啊嘛？靚仔冇本心。我就話咧，佢對我一條心。咁只不過連10幾萬嘅尾數都攞唔到出嚟，
佢就唔係攞唔到，不過佢話借咗俾啲朋友喎，過2日啲錢先至攞翻嚟。本來咧我都諗住自己找數㗎，不過佢係咁爭住幫我俾喎，咁咪由佢咯。我就話咧，睇下一個男人對自己係咪真心，就要睇下佢肯付出幾多啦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16萬對佢嚟講都唔係小數目嚟㗎，咁都肯幫我出，算係咁啦。咁假設佢係立心不良，佢想放長線釣大魚咧？所以我就好醒咯，喺佢面前扮窮。哦，你哋識咗好耐㗎啦？咁又唔係半年到啦。哎呀，咪就係嗰次咯，嗰個閘啊開極都開唔到，我咪係咁打電話俾你嘅，又冇覆機。哦，上次我唔係香港啊嘛，咁係咧，佢係做開鎖㗎。唔係啊，佢係呢個屋苑嘅保安主任嚟㗎。明白。有幾個訪問咧唔拖得㗎啦，你其中有一個咧，我諗你應該考慮下嘅。佢咧都幾有意思㗎，佢係想問你咧換生學工㗎。我尋日想打俾你㗎啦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嗰條數咧可以入得㗎啦，因為我已經將啲錢咧入咗落個紅嘅戶口度。哦，咁你嗰筆數幾時入㗎？尋日。尋日啊？嗯。你今日態度咩意思啊？唔信咁話咯喎！我俾你睇下，我將入數字喺度啊，個數應該冇問題㗎啦。即係你張票真係入得？嚇！你做乜嘢啊？你而家手揸住嗰張係入數紙啊！你咁都唔信啊？我知你做生意咧係緊張錢，不過幾萬蚊啫，你唔係以為人哋咁都呃你啊？咁呢個世界真係有人呃人㗎嘛？咧有啲人啊，你越係信佢，你越容易俾佢呃。我可以保證。你唔好想當然啊！我可以保證一定唔會啊！好啊，就同你輸賭。我從來都唔賭嘅，不過真係唔抵得你呢種態度，我一於同你賭過。咁好啊！嗱，如果我張票再彈嘅話，咁就將你聽嗰張篤眼篤鼻嘅大相同我整走佢，唔好篤住我。咩篤眼篤鼻啊？嗰張相好多人讚㗎。Sorry， 我唔係好多人啊。你使乜理佢啫？我哋屋企入邊點樣陳設關佢咩事啊？要佢理啊？當我冇講過啊！咩人住？真金不怕紅爐火，我就同你賭過。一言為定。翻嚟。嗱，我輸咗就要聽你講啦。咁你輸咗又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如果你輸咗嘅，每日就要車允兒翻工。咩都可以應承你，反正都唔會發生㗎啦。睇下呢個老鼠啊，招積得佢個樣啦。就攞佢白老鼠啊！睇你仲冇白老鼠。滿生啊，我睇張支票，銀行又彈咗票喎，使唔使打去律師樓出翻封律師信啊？唔使，等下先得㗎。Angus 係。 Joe 咧佢幫我落晒出嘢，11點翻嚟。11點，而家都係啦，仲未見人真係遲到啦。遲唔遲早唔早，時間啱啱好。Zero。阿 Jo 啊，麻煩你幫我將呢張嘢交俾你嗰個傑姐，同埋你記住提佢願賭服輸。輸咩啊？吓？屈太有彈票？喂，奇喎！平時收唔到錢，老細實鬧鬼㗎。今次個樣笑得咁開心嘅。做咩哥？過啲喎，再過啲啊！仲要過啊？頂邊㗎啦喎，仲要過？唉，不如唔好過啦。唔好喊住，慢慢講啊！唔好喊住。咩話？我真係好擔心阿紅啊！佢喺東莞唔知發生咗咩事啊！冇理由你哋入咗錢落佢個戶口仲會彈票噶嘛！我頭先打電話俾佢，又冇人聽喎。你唔好自己喺度亂咁諗嘢啊！冷靜啲先，一陣間再試下打俾佢啦，睇下有冇人聽啦。仲有啊，你千祈唔好亂咁諗嘢。聽朝早我哋從長計議。話。佢收咗線。
死啦！華姐就擔心死啦。睇埋佢老公有啲嘢啫。你想講咩啊，拉叔？哦，難命嘅直覺啫。喺天台對面嗰隻老鼠咁有信心同我結輸到，我認住佢應該一早知道啲嘢嘅。真係烏記百記，百無禁忌。哇！嗰啲嘢甜爺爺，你咪晨早流流食啲咁嘅嘢啊？呢個唔係攞嚟食嘅，攞嚟襯衫㗎。我唔明啊，咁你咪會成日拎住個蛋糕咯？蘇公啊，答你啲問題真係好攰啊！三早晨。咁早嘅？冇私家車坐，咪梗係要早啲㗎啦。咦？呢個鐘數搭巴士好問喎，係咪？咁你咁早？唔知點解咧？琴晚瞓得特別好，居然一覺瞓到大天光喎。咁見咁早啦，我來食個早餐，然之後先慢慢翻工咯。允兒啊，傑姐請你飲茶，食飽之後等11哥車你翻公司。叔公手車包你唔會遲。咁啊唔使咁急趕，我為咗驚你趕唔切翻公司咧，你去收埋條數先翻公司。揸住佢，真係唔該啊！今日唔係阿滿生過嚟嘅，佢有嘢做啊？162000係嘛 ？OK 啊，等一陣我寫張 check 俾你啊。唔該啊，小姐。Baby 有電話打俾你啊！有得佢啊！咦？有人喺度？我係啊，裝修公司嚟收尾數啫嘛。OK 啦，你睇啱唔啱？好啊，我開翻張收據俾你啊。OK。Baby 啊，究竟邊個阿華姐成日都打嚟嘅？好煩啊佢。我姑媽寡母婆死咗個仔，冇人冇物咁，得我一個侄，佢咪當正我個仔咯。芝麻綠豆嘅事都打嚟講餐嘅，唔使理佢。你撞到華姐個老公，咁咪好尷尬？唔尷尬，佢都未見過我。真係破鬧嘢！呢啲咁嘅陳世美咧，應該攞個狗頭揼出嚟，揼死佢！仲有啊，我聽 Angus 講啊，嗰個何小姐係失婚婦人嚟嘅，有成幾層樓收租，小富婆嚟嘅。喂，就咁講咧，嗰個何一定睇中人哋有錢，想財色兼收，放長線釣大魚，呃華姐啲錢，幫嗰個何小姐俾埋裝修費，實行衝闊樓。咁華姐真係好慘喎，何止慘，簡直可悲。咁我哋同唔同華姐講啊？喂，華姐點啊？喂，華姐。傑姐啊，我想話俾你知咧，阿紅佢冇事啦，佢喺東莞翻咗嚟啦。係啊，咁幾時翻㗎？啱啱啫嘛，佢話朋友單嘢搞掂晒咯喎。咁搞掂咪好咯。咁唔該你叫芳姐唔使擔心啊，至於墊資啲錢咧，我會盡快還㗎啦。得啦得啦，唔好擺喺心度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咁唔阻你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睇嚟佢都唔知道有彈票件事啦。咪先，我覺得叔公講得啱，老細應該知道啲嘢嘅。嗱，佢同你打到完，跟住又叫我去何小姐度收數喎，唔通佢係有心穿華姐個衰老公啲嘢俾我哋知？點解佢咁做咧？咁我又唔知喎，佢係怪人嚟㗎。呢度華姐間屋嘅裝修尾數8萬蚊，哦，你打算幫佢找啊？你搞咁多小動作，都係想收錢啫。OK，多謝你先啊！一陣間食完晏，我叫 Irene 開翻張收據俾你啊！請坐啊，阿小姐。首先好多謝你清咗條尾數，但係頭先聽你嘅語氣，你似乎對我有些少誤會喎。我知道做完工程係要收錢，但你嘅手法好卑鄙。首先你唔好以為找咗條數就可以喺度亂講嘢。等我解釋清楚先啦。呢個8萬蚊係屬於我哋公司嘅，我哋有權去追數，你哋有責任去找。
嗱，至於你點樣理解呢件事 ，I don't care。但係卑鄙嗰個唔係我哋啦，而係嗰個老婆有小三嘅衰男人。你講咩啊？坦白講啦，大小姐，你係雖然有正義感，但係你冇腦。你蠢，你個朋友一睇仲蠢，同個男人相處咁多年，點可能唔知男人個心已經唔喺自己度啊？嗱，除非佢自己呃緊自己，唔想去面對嘅啫。華姐，華姐，本生講得啱，其實我一早已經知道晒，係我一直自欺欺人，我唔想醒啊！但係到好今日，我諗我要醒啦。華姐，華姐，華姐，我想靜下，我想一個人靜下。華姐，華姐，入嚟先啦。媽咪，華姐啊！咩話？華姐啊！咦？華姐，華姐做咩話？我可唔可以喺度搭住2晚啊？唔該晒阿哥。唔使客氣。阿華，你放心喺度住啦。滾鳩晒你哋啊！自己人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。拉叔啊，你咁得閒嘅，換咗啲枕頭被鋪出嚟先啦。華姐，你就咁搬咗出嚟咧，唔係辦法㗎。咁咪係咯，呢件事你打算點啊？我決定離婚。其實我一早知道阿紅外面有女人嘅，係我自己呃自己啫。而家咁好咯，我真正可以離開佢。但係你咁樣走咗出嚟好蝕底㗎嘛，應該走嗰個係佢啊。計我話咧，你翻去攞翻層樓先同佢離婚。我住緊嗰場居屋係我死鬼奶奶用白表換翻嚟，當年首期都係阿紅俾嘅，所以而家咪一直用緊佢個名咯。你咁蝕底，層樓俾咗佢啊？誒，我幫你揾律師問下。如果你有每月嘅供款證明，你可以攞翻層樓㗎。係啊，一於同佢打官司，一於同佢分身家。點解身家分啫？窮到窿，周身債，攞翻間屋又點啫？個人同個心都唔喺度，算。我唔想同啲人有咩瓜葛。咁算咯，我眼屎乾淨嘛，重新開始。華姐，放心喺度住。你哋唔使擔心我喺彭練室附近揾咗個單位，租又平，水電家私冷氣樣都有。不過業主話要2日後先可以收樓。你使乜揾地方啫？呢度咪得咯。咁唔通喺度成世住咩？搞掂晒。整好啦。嚟啊！阿華，我同你入去睇下。華姐，我幫你啊。醒你嘅。嚇！我飲緊咯哦，咁算啦。喎。但係我可以飲埋嘅。勉強冇幸福嘅。好生早晨。早晨。Con coffee 啊？即係咩意思？其實買多咗。哦，即係冇人飲先俾我飲咯。你可以咁樣理解嘅。又抑或當係道歉的咖啡咧？咁你飲唔飲？要，咁。咁而家即係唔可以改啦，係嘛 ？Richard 啊，調翻阿方生。係方生嘅設計咧係跟足你意思做嘅，而且 contract 都簽咗咯。contract 簽咗又點啊？我而家唔中意啊嘛，我唔中意係咪有權改啊？我有錢喎。方生當然有權去改啦，但係我驚月尾未必交到樓俾你。喂，呢啲係你哋嘅問題啊！總之咧，我月尾一定要入到伙㗎啦。我嚟緊仲有幾間屋要裝修㗎，唔信你唔幫我搞掂佢咯。睇唔睇到啊？就算你 idea 幾好，個客唔中意，佢有權督住你個鼻嚟鬧㗎。今次呢個 project 係 Jessica 負責，佢絕對有 final say 嘅。今次你好彩，如果唔係，俾人督鼻哥鬧嗰個係你啊！你覺唔覺得佢有啲變態啊？我話滿生啊，你覺唔覺得佢好中意窒人，同埋見到人哋好尷尬個樣啊？佢份人係咁㗎啦，佢周不時都串到我，想揼佢嘅。咁你有冇啊？
見親佢都黑口黑面，講嘢又串嘴喎，咁樣同佢做嘢好辛苦啫。其實你哋有冇人同佢講過佢嘅缺點㗎？你同佢一齊住，你都唔同佢講？點講啊？你可以話俾佢知，其實講嘢可以包裝下嘅，唔使下下都咁串。咁係人都中意人哋讚㗎啦，俾人讚先會有進步㗎嘛。你要明白 ，boss 份人咧就好清楚自己講咩嘅。佢講得出口咧，就係認為佢講嘅嘢完全唔需要包裝。我最清楚，因為我成日都跟佢就話咧，呃人好容易。我哋呢行係靠包裝收人錢㗎嘛。但往往係包裝以外，我哋見唔到嘅嘢，先係設計師嘅良心。設計師嘅良心？佢係口臭啲㗎啦，但係佢絕對係一個做好事嘅人。我反而覺得佢唔同我哋講到咁白，我哋有個空間學識諗嘢。心冇你係。Boss 需要飲咩咖啡啊？喂，你無啦啦請我食飯，仲開支咁靚紅酒，想點先？驚你鬧啊嘛，就揾定啲好嘢嚟塞住你把口先。你做咗乜嘢對我唔住先？叫我長腳。Irene，呢份咪我做嘅proposal。嗱，我未經你同意之下，叫 Irene 做咗個分析嘅。你聽 Irene 講講先。其實細田生，你嘅計劃書做得真係好詳細。除咗融資方案、投資嘅 capital 同埋回本嘅年期有所斟酌之外，其他嘅嘢都係可行㗎。其實我喺上面 mark 低咗少少建議，係建議嚟嘅啫。細田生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可以睇下嘅。Irene，我以為你隻係會計嚟嘅啫，你又唔係 CFO，點解你分析力咁強嘅？我呢份人工邊度請得起佢啊？不過好彩 Irene 一直咧都有投資嘅。Irene，咁你嘅建議咧，我哋會俾心機慢慢研究。多謝細田生，你放心啦，我已經 mark 低咗你要注意嘅事項㗎啦，同埋我寫咗啲市場分析同埋數據俾你㗎啦。聽到啦，而家揾機會同 Uncle sell 呢份計劃書啊。咁即係話呢一餐唔應該你請，應該我埋單啦。咁梗係啦 ，Irene 食貴啲啊。係啦，滿生啊，其實公司而家多咗咁多流動資金，你有冇考慮過做翻少少投資啊？更何況你對數字咁有感覺。我對數字嗰啲就唔係感覺，係敏感。況且投資嘅嘢回報越大，風險就越高，同埋成日睇住個市啊！唔好搞我。喂，你啲錢擺喺銀行一樣有風險嘅啫喎，銀行都會執笠嘅。其實我留意咗一隻北歐嘅無量子基金好耐㗎啦，我覺得好有 potential， 好值得投資啊！我都有聽過呢個基金，最近投資界咧熱捧緊。唔單止最近啊，喺3年前一開始嗰陣時，已經有好多國際嘅大型企業同埋地方政府開始吸納。最近吸納嘅比率仲越嚟越大添。咁咪即係冇得輸。總之唔好搞我唔想俾呢啲高高低低嘅數目字咧影響我嘅情緒啊！但唔好講呢啲啊，飲翻杯先啊！我有預感，今次同土豪金嘅合作計劃會成功順利過關。Cheers！ 多謝晒。啊 ！Cheers！ 咪姐，阿康，點解你調酒嘅？我帶咗個師傅過嚟幫你洗手間執漏水嘅。哦。係咧 ，Uncle 咧？哦，喺書房裏邊睇緊文件。咁我唔需要佢啦，我哋上去做嘢先。請你見。阿呢麗，登勤呢份計劃書你有冇睇過？呢幾年嚟，佢俾你睇過 proposal 都唔少㗎啦。不過我覺得今次係最好嘅一次。咁我哋應唔應該支持佢咧？我都有揾財務分析師研究過，佢哋覺得今次嘅登勤嘅投資係有利可圖，回報亦都相當高。咁當然啦，相對地佢風險比較大。而至於個內地嘅發展商金先生，佢個背景就有啲複雜。呢幾年嚟，佢都係靠炒賣房地產發達。佢嘅投資可以講得話係遍佈世界各地。不過正所謂鳳凰無寶不落，逢係有錢賺嘅地方咧，就見到佢嘅蹤影。講得好聽啲嘅就係佢進取。講得唔好聽嘅就係個手段有啲辣。如果同呢啲人合作嘅話，一定要加倍小心。登勤嘅經驗淺，如果吹埋呢啲咁嘅大鱷，好易蝕底㗎喎。係㗎。老爺，簡小姐嚟咗，喺花園等緊你。啲魚泉龍井覺得點啊？好好啊！好到飲多杯啦。啊，係啊，大田生啊，我揾人寫咗個新劇目《綁子上電》。我專登攞過嚟俾你睇下，
等你俾啲意見我啊。咦，咁快手嘅？係啊，Win姐。啱啦，新絲馬拉糕試下嚟。哦，多謝。試下。好，我唔客氣啊。Uncle 喺書房啊，我過去打聲招呼先啊。佢有朋友嚟咗，而家翻去傾緊偈。哦，咁我都唔打攪佢啦。唔緊要喎，一齊啦。誒，就係個出名文古生曲少天啊，有冇聽過啊？我聽過。篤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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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篤撐。你嚟咗啊 ，Uncle？ 我幫你介紹呢位。識啊？啊？佢係我租客嚟㗎。佢係我新業主。又會咁巧嘅？曲小姐。啊，你都喺度啊？係咧 ，Uncle 啊。你有冇機會望過下Duncan嗰個計劃書啊？阿傑啊，你點睇啊？投資嘅嘢我都唔識嘅。就因為你唔識，所以我先想問下你嘅意見。Uncle 啊，簡小姐喺唱大戲方面的確好本事，但係至於投資嗰方面，我諗佢未必可能提供啲咩好嘅意見。阿簡小姐，佢因為心無旁騖，心無掛礙，你唔知嘅咧。佢上一次一句説話令到我有如醍醐灌頂嘅。邊度係啊？咁人齊嘅。阿 Duncan 啱啦，我有嘢同你講啊 ，Uncle 啊，我唔阻住你啊，我啲同阿 Duncan 講。哦，好啊，咁下次飲茶先傾啦嚇。慢慢。阿維哥，你點啊？你自己翻公司，唔使等我。咁快扯？咁我走啦。有咩同我傾啊？真係冤家路窄。曲少天，你都頂佢唔住啊？乜 Uncle 同佢好熟嘅咩？咁信佢嘅？你知我爹哋份人㗎啦，手指咬出唔咬入，情願信我人都唔信我。喂，飲嘢。好似月裏仙光凡塵，佢興隆江沙，興隆江沙。莫非冷煙蔽月華？唔係咁都嘈住你啊嘛？冇啊。我上嚟收衫。啊，係咧，今日晏晝大田生咪問你意見嘅，啊唔知你俾啲咩意見咁咧？原來唔係上嚟收衫，上嚟收料。我點解要話俾你知啊？嗱，即係咁，嗱，Duncan咧係我好朋友，佢一直好努力咁想喺爹哋面前攞表現嘅。但 Uncle 就唔係好 buy 佢嘅，但今次佢真係花咗好多心機同埋努力落去，我唔想 Uncle 因為一啲外人嘅唔專業嘅意見、嘅啲無謂嘅説話而影響到佢咯。你明我意思㗎嗬？聽你咁講，即係叫我唔好亂噏嘢啫。Duncan 係我朋友，亦都係我唯一嘅朋友。乜原來你得一個朋友咋？我而家講緊呢一個問題，你可唔可以留意翻呢個問題嘅核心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？好啊。咁我就話你聽，我係一個好慎言嘅人，唔知嘅嘢我唔會亂講。況且我同大田生講戲經講得好開心，根本冇提過你關心同擔心嘅計劃書。即係？哦，係咪因為你唔慣講真話，所以好難信人咧？嗬？啊，聽你個妹講咧。佢唔係我個妹，我哋冇血緣關係。OK，我更正，聽你個冇血緣嘅妹講咧，講到好似唔係人咁。唔係，我係講佢話你個頭上面咧，好似有光環，即係同平時啲人咧好難近距離接近咧。啊，同你傾完偈之後，我發覺唔係啊，我哋之間距離好似拉近咗。唔係我同你近咗，我做人嘅宗旨同立場一向都冇變過。如果真係要咁話嘅話咧，應該係咁講，你同我近咗啫。即係話你近咗我，講嘢咧似翻個人咯，啱唔啱？好似月裏仙光凡塵，佢興隆江沙，興隆江沙。做咩咁急趕要走啫？係咯，遲多幾日啦，我做多幾晚廳長冇相干喎。
我就係趁禮拜日咧搬新屋，好多嘢整噶嘛。況且橫掂都交咗租嘅，唔住冇蝕底咯。叫阿十一哥車你啦嚇。係咯。唔得，十一哥陣間仲要車你哋揾道具啊，好多功夫噶嘛。我落樓下搭的士咪得咯。你份人就係咁噶啦，成日都咁客氣，驚麻煩人。心領啦，芳姐。哎呀，麻煩你陣間咧記得同傑姐講話，唔該佢同多謝佢。你咁見外，佢唔中意㗎。你等佢跑完步翻嚟，大家見個面先走啦。係咯。哎呀，得㗎啦，我哋日日都見嘅。好啦，我扯啦，唔使送啦。哎呀，你一個人搞唔搞得掂啊？得，我新屋嗰度咧正宗大旺，好方便㗎。雖然屋仔細細，不過乾淨企理。嚇，等我執好晒之後，請你過嚟坐啊。坐就冇位啦，擺幾圍啦。你做幾錢人情啊？講錢失感情啊，或者啊。你自己樣樣嘢小心啲啊嚇！知道啦。請回。呢度啲裝修唔係我哋公司幫你做嘅。唔係我本身，係阿 Eric 經手嘅喎，佢唔係你伙計咩？幾個月前係，但係而家已經離咗職啦。佢離職係佢個問題啊，但我而家的而且確喺5個月前佢喺度做噶嘛。 5個月之前佢以咩身份接你單裝修，我唔係太清楚。但我哋公司內部係冇呢度嘅工程單據記錄㗎。即係唔負責任咁話咯喎。任何人持有我哋公司嘅工程單同埋收據，我哋必定會負責。我只可以俾個建議你，塞坑佢揾通佢路啦。喂，點樣啊，陳生？喂，喺度。喂，嚟。走啦 ，Angus。喂，做乜嘢？屈太，估唔到佢離咗婚之後，一個人住劏房咁可憐啊！你話啦，呢件事我哋咪有啲責任啊？就算唔係我哋責任，俾阿查督察知道，又話係我嘅責任，又話我係衰人㗎啦。咩查督察啊？隔離屋個查督察。你不嬲唔理人點睇你㗎，人哋感受又唔多理。今次咁在意隔離屋個女人點睇你嘅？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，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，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那回應。卸下胭脂，笑出天性，戲子感